大家好，我真係好興奮同大家分享 Red Hat Ansible Automation Platform 最新版本 AAP 2.6正式登場啦！今次版本可謂一次突破性升級，唔單止大大提升整體使用體驗，仲帶嚟3大超強新功能，令自動化變得更智能、更容易、更有價值。首先要介紹嘅就係全新嘅 Ansible Automation Dashboard，呢個儀表板可以幫你以最安全嘅方式喺本地端監控整個自動化運作。你可以一眼睇晒所有關鍵指標，例如工作成功率、節省時間同投資回報等等。最吸引嘅地方，佢可以將自動化嘅成果用數據話俾管理層聽，清清楚楚展示價值。等你講，我哋用自動化節省咗幾多時間，提升咗幾多效率時，都有實證支持。第二個新功能，我覺得真係超實用。Self-Service Automation Portal 呢個自助平台係專為企業推動大規模自動化而設，幫你將自動化擴展到每個團隊。界面簡單易用又直覺，就算唔係技術人員都可以跟住引導式流程。由現有嘅 Job Templates 自動生成，一 click 就可以交付自動化任務。更重要係系統支援精細權限分工 ，Network 團隊只會見到網絡相關任務 ，OS 團隊只係管理系統層面自動化任務。咁樣嘅安全又清晰，完全唔怕亂。呢個功能真係幫企業慳返唔少時間同功夫。唔需要再自己開發額外 GUI，又唔使依賴第三方工具，而且令團隊之間嘅協作變得更快、更靈活、更高效，真正實現人人都能夠自動化嘅願景。最後一個就係我個人最期待嘅新星 Ansible Lightspeed Intelligent Assistant 呢個生成式 AI 助理，而家已經內建喺平台入面，無論你係平台管理員定普通用戶，都可以即時得到 AI 支援。協助你日常管理自動化平台，令整個過程更快、更準、更有智慧。而且佢支援多種 AI 模型連接，除咗 Red Hat AI，仲可以用 OpenAI、Azure OpenAI 同 IBM Watson AI 等等，提供更大靈活度同選擇。總括嚟講，AAP 2.6係一次革命性升級，佢幫你運作得更高效，擴展更容易。仲可以結合 AI 嘅力量，打造一個安全、可信、持續進化嘅自動化基礎。